家姐啊，而家把你關心休息係為咗行更遠嘅路啊。係咯，我係細佬，走得快好世界，我似唔似你哋放工個樣啊？我係綠綠爹哋，3月冇紅日唔驚，學我咁輕輕鬆鬆有一啲啦。係我啊，瑩瑩媽咪啊，無論幾忙都要記得食飯啊，瑩瑩先食為敬。麻甩安安就為我，扎穩個馬就咩都搞得掂。記住，要馬合一啊！計我小辣椒好好話齋，難做嘅嘢咪唔做住先咯。細佬啊細佬，撐住啊兄弟，好快就放假㗎啦，撐住啊！